好，各位同學，咁咧就喺最撚尾嗰堂咧就應承過大家咧，咁啊做個 demo 俾大家啦。咁啊係關於我哋嗰個嘅fire panel 啊嗰個嘅斬線嗰個方法嗱。咁咧我哋咧喺度咧啊，你會見得到咧呢度咧係一個嘅壁加時啦啊。咁咧呢一個係一個壁加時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煙霧感應器，而家着緊㗎嚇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當嗰個 heat 頭啊。咁啊呢個真係heat detection 嚟嘅啊，嗰個嘅 sensor 嚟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四隻 relay。咁呢個咧就係 smoke detector、heat detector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壁加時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cross zone 啊嗰個嘅 relay 嚟㗎啊，嗰個功能係。咁啊呢個時間掣啦，因為咧如果我哋 cross zone 着咧，咁咧我哋咧係會俾翻幾廿秒啊嗰個嘅走盞咧俾人走佬嘅啊，咁啊就係用呢一個時間掣。咁啊呢一度咧啊，如果壁加時着咗咧啊，呢度要 check 着嘅，點解？因為真係大緊火啊！咁我哋咧走到叫人走完咧，最撚尾走出去嗰間保護嗰間房咧，最撚尾嗰個人去做拉手嘅。咁啊 make sure 係冇人啦，因為咧有時咧噴啲氣體出嚟咧啊，雖然咧就話而家啊就好安全，但係咧實際上咧啊都要趕走啲空氣㗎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點樣去試呢一個咧？嗱，咁啊而家着緊啊，所有嘢都着緊啊。咁我哋點樣試咧？嗱，咁我哋試咗嗰個嘅cross zone 先啦啊。咁樣我哋試咗壁加時先啊。咁啊，因為我覺得又要點煙又要成啊。咁啊，我哋咧就試咗壁加時。嗱，壁加時咧，我哋咧記住啦，我哋一打壁加時咧，我哋咧嗰個 actuator 呢個咧索掣咧就當一個 actuator 啊，嗰個驅動器嚟嘅。咁我嚟咧打爆個樽頭嘅嗱，咁我哋試一試啊，壁加時一着，即得有話攬出，同埋咧嗰個 actuator 就係唔會經過個時間掣嘅啊，唔會經過時間掣。但係第一陣咧，大家會睇到咧，我哋 cross 鬆之後咧，我哋咧係會經過個時間掣啊。咁我哋 reset 翻去先。好啦，咁啊 reset 翻去咧，咁我咧就大致上啦校10秒啦點解呢度咧校咗10秒啊？點解要校呢個10秒咧？因為咧我哋咧cross zone 咧，其實咧我哋咧係有少少嘅延遲咧，就俾人離開間房嘅啊，所以咧我哋就校長少少啊，咁啊容易啲睇啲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着翻去啦。咁頭先我哋試咗壁加時啊，咁而家咧我哋咧就試嗰個煙霧感應器。咁咧我哋咧而家。咁咧我咧就點咗啲香啦咁啊就喺嗰個嘅煙霧感應器嗰個上高啦。咁啊如果佢嗰個眼燈長着咧而家長着咗啦。咁啊如果長着咗咧，你會見得到咧長着咗咧，你會見得到咧嗰個 relay 嗰個呢一隻嘅 relay 嗰個燈咧係會着嘅。呢個代表咧就 smoke detector、heat detector、壁加時咁樣好啦，咁我哋咧。因為 cross zone 咁我哋 cross zone 咧其實咧係有 alarm bell 響嘅，因為咧我呢度咧就冇 alarm bell 喺度本身咧想做埋個巴薩，但係咧如果巴薩一響咧，好似一模一樣就唔係太過好應該咧係唔同聲嘅。嗱，再講一次我哋 cross zone 所響嗰個嘅alarm 咧係有少少係唔同聲嘅。咁個 bell 我哋着嗰個 siren 同埋嗰個嘅 flashing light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講完之後咧，咁我哋講翻我哋嗰個嘅 heat detector 啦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heat detector，咁我set 咗大概26嘅，咁我撳住到26咁我哋睇翻嗰個時間掣咁我睇埋個 relay 嗰個 relay 咧已經就着咗啦因為咧我哋咧已經過咗個 temperature咁而家喺29度，咁我哋講翻低，好啦當佢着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得到咧呢一個嘅